我嘅主菜係用蒸嘅方法，就將啲魚用豆腐啊、雞肉啊製成嗰啲魚擺上去蒸，同埋煮翻嗰個飯同埋湯。我哋就發現到明哥通常咧都會好繁忙啦，所以咧佢哋都係差唔多冇乜時間嚟喺有台咁樣食嘢嘅，所以咧我哋就嚟選用咗呢個 popcorn cup 嘅餐具，就可以等明哥只需要用一隻手就可以同時攞住食物同埋飲品。我哋 OpenRice 今年啦都好榮幸啦，就可以參與呢個活動啦，就同樂施會一齊啦去協辦呢一個咁有意義嘅活動嘅。咁我哋都好開心啦，因為見到好多參賽者啦，即係包括咗我哋之前有填詩比賽啊，有幼稚園組啊、小學組同埋中學組啦。咁見到今年嗰個參加嘅反應咧都好踴躍嘅，咁我哋都覺得好開心。煮食嘅過程入面都見到大家係好用心嘅，盡量令到啲食材唔好浪費啦，同埋令到每一個食材都可以發揮到佢哋最大嘅效能。呢啲都係我覺得佢哋做得十分之好嘅。通過佢嘅觀察，了解到一啲長者對於食物嘅需要，同埋都考慮到埋佢哋嘅經濟收入啦，各方面諗佢哋嘅菜式。我覺得呢一種嘅觀察，正正係我哋今次搞一個嘅比賽嗰個嘅精神嚟嘅。咁長遠我哋希望可以因為咁樣而帶來一啲嘅改變。其實呢個比賽真係好有意思啦！一方面咧就讓學生咧其實都注意身邊環境同埋好多唔同人士嘅需要，並且咧將一啲知識，譬如你營養上面嘅知識啊，各樣嘢都擺喺呢個生活上邊去學習。同學唔係單止當佢一個比賽，而係諗下點樣係透過個比賽有關心到身邊嘅人，所以我覺得呢個感受係好難忘。以教育角度嚟講啦，我覺得即係呢一樣雖然話係烹飪，但係咧佢哋為咗預備呢個烹飪咧，佢哋真係要有一啲相關嘅知識啦，去涉獵咗咧，然之後先至做得好。咁所以好高興有呢個咁樣嘅比賽。